Hello，大家好，我係 Kevin。係，我係 Louise。我哋今日嚟傾一個咩話題咧？我覺得嗱，頭先我哋傾偈嘅時候就係講緊，即係你話有一啲嘅古仔啦，成日好容易會喺人類圖裏面拎出嚟俾人用作為一個好似一個典型嘅例子咁樣，好似個模範狀態咁樣。係啦，冇錯。我一定要話俾你聽呢一樣嘢，就係咧，當我第一次知道自己人類圖嘅嗰個 type 之後咧，我係糾結咗好耐嘅。我係因為我嘅工作模式啦嘅時候就係嗱，即係都同大家講下啦，即係我係投射者嚟嘅。咁而最常見聽到，即係最常聽到嘅就係投射者你要等待邀請㗎嘛。咁我就會覺得嗰樣嘢，等待邀請。咁而我聽到嗰個 version 就係我真係要有人嚟去邀請我。我求下你啦，我請你嚟啦。係啦，我邀請你下。咁嘅時候我就咁你養我啊？即係如果冇人邀請嘅時候，我咪喺度拗腳，大佬點掂啊？咁我就會好即係完全入咗去投射者嗰個苦澀裏面。因為我喺嗰刻我真係好乖咁去等待邀請。但點解嗰陣時你會咁乖肯等咧？因為覺得佢因為聽到嗰個版本就係你唔等嘅時候，啲人係會走。因為話你投射者嗰個能量場咧，其實就真係好似一個 projector， 好尖鋭嘅。係啦。咁所以咧，你一定要等人哋去開放邀請你，等人哋聽你講啦嘅時候，你先至成功嘅。咁我就真係好乖咁等啦。咁你等嘅過程入邊有冇一啲 certain truth 喺入邊，定係真係完全覺得喂等乜嘢啊？究竟你咩感覺啊？嗰陣時嗰個感覺咧，除咗好苦澀之外咧，就係的確有一啲位咧係我見到嘅，就係當我喺唔等，然後自己發起去講嘅時候咧，咁對方通常都係哇你咁就即刻走啊！咁個效果就好差嘅。咁但係因為我身邊都有另外一啲投射者噶嘛，又或者係有一啲同我一齊去學人類圖嘅朋友，咁佢就知道我係一個投射者，咁然後我就會呢路路咁附近咧開咗間新嘅 coffee shop 喎，咁然後佢哋又好識做，咁咧就話你會唔會想去啊？咁樣去。咁我就話咦去都好喎，跟住話咁不如我哋一齊去咯，咁跟完之後我就好啊，咁即係會好識得同我玩呢個遊戲。即係我所以係因為知道你係投射者，所以故意去邀請你。咁但係個問題係呢個世界有幾多人知道我係投射者啊？咁所以大部分喺唔係一個即係咁樣嘅環境底下嘅嘢咧，我就會變得好苦澀啦。因為冇人邀請㗎嘛。係咯，究竟嗰個人喺邊咧？點解個邀請唔嚟？我做錯啲咩？做少咗啲咩？係啦，咁同埋啲人佢話伯樂係要等嘅。係啊。等到你80歲嗰年，佢會出現嘅，出現1秒之後唔見咗。跟住我就哇，咁梗係苦澀啦，大佬。咁直到我聽到你講，投射者係要等待邀請，但係唔係咁樣等嘅時候，我就快講，即刻覺得好似有希望咁。咁然後再聽到你原來真係唔係咁樣等嘅喎，或者喺等待嘅過程當中，我哋有其他嘢可以做嘅喎。嘅時候，咁我就即刻覺得，哇！原來個世界係咁嘅。點解頭先我要咁問你？其實你講嗰個你喺等待嘅過程入邊個心理嘅狀態，因為我覺得咧喺我自己嘅研究入邊，因為我都即係算係研究人類圖差唔多10年左右嘅時間啦，10多年啦。咁所以個感覺入邊，我就覺得佢的而且確投射者等待邀請呢個句子入邊，佢係真係有佢嘅 truth， 有佢嘅 wisdom 喺度嘅。但係我覺得好多時候係我哋對呢個句子嘅理解喺一重又一重嘅一個詮釋底下咧，佢係有一啲。或者可以叫 misunderstanding，又或者可能 misalignment 啊，我咁講。因為其實首先講人類圖，佢咁樣傳落嚟嘅時候，一個人用文字將嗰個理念講出嚟，佢已經係一重翻譯。英文翻譯做中文又係一重翻譯，中文再教落嚟又係一重翻譯。咁所以其實咁多重翻譯底下咧，大家對嗰個字嘅意涵上面係有一啲嘅 misalignment 嘅。咁而好似我頭先所講嘅就係，頭先你都講得好啦，個字叫等待邀請，但係其實喺原文上面有一種嘅説法，甚至叫等待被邀請。差唔多嘅對我嚟講，係嘛？但係因為咧，我點解嗰陣時我會好執着呢個字就係因為咧，我覺得等待被邀請同等待邀請呢兩個字咧，當你講等待被邀請嘅時候，就等於有一個人有個主體要過嚟邀請你，先至成立一個叫被邀請嘅事情。但係如果等待邀請咧，邀請呢個字喺英文上面係一個相關字嚟嘅，佢可以講係一個 invitation， 一個 invitation letter 可以叫 to be invited。但係同一時間 invitation 呢個字亦都可以理解成為一種 openness。所以我記得我之前咧就曾經同你講過一次，就係話你經過一間餐廳，你會覺得嗰間餐廳可以入去嗌一個飯，唔會係一定個老闆走出嚟同佢講，喂，你要唔要入嚟啊咁樣噶嘛。但係咧，如果你見到間鋪頭入邊好似啲嘢食幾啱 feel 喎，入邊個 vibe 好似啱喎，跟住你好似覺得入邊總之有啲嘢 click 到你嘅話咧，你覺得嗰個餐廳係歡迎你嘅，咁你會入去噶嘛？係。咁呢個就係對我嚟講已經係叫 invitation， 亦即係代表其實嗰個 environment 嗰個對象嗰個 setting 係唔係歡迎你入嚟？咁呢個就係一個叫柔性嘅 invitation。咁固然啦，如果有一個人真係攞住個請柬嚟請你去，
固然係好事，咁但係其實嗰張請柬都唔一定係好噶嘛，係即係有好多人都派紅色炸彈、粉紅炸彈俾你噶嘛，係但未必真係想你去噶嘛。咁所以呢件事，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巧妙嘅地方。所以我即係我想講嘅就係、正式嘅邀請有可能唔係真誠嘅，但係唔正式嘅邀請可能佢好想你去嘅喎。咁所以我覺得其實重點唔係在於有冇人邀請，而係重點係在於究竟嗰件事係咪真係有一個你 feel 到一個好 authentic 嘅 openness。一個 readiness 係我真係想要你，我好想要聽你嘅意見啊，我好想要你嘅付出啊，冇咗你呢件事唔成事啊，你可唔可以嚟幫我？當你有一個咁樣嘅狀態嘅時候咧，就算對方冇直接將嗰句説話講出口，而你 feel 得到嘅話，你 click 得到，你相信自己嘅直覺或者 whatever 人哋圖所講嘅內在權威咧，咁你就會發覺，咦係啊，就係你啦。我覺得呢一個嘅解釋係好重要嘅，即係我記得嗰陣時我哋喺個餐廳嗰度，你講咗少少類似呢啲嘢。係令到我成件事係覺得我有希望咯，我唔使再坐喺度等人哋邀請我啦咁。而另外一樣嘢，我記得當時你都有提過回一回帶就係之前你頭先你講過就係話一個正確嘅邀請同埋一個唔正確嘅邀請。我突然間回，因為我發現我亦都收過一啲唔正確嘅邀請嘅，的確係，即係佢我好想你嚟幫我，好想你嘅付出性。咁但係原來我去到佢係會做完幫完之後，佢會唔 acknowledge 我，就純粹立咗我嘅付出，然後就走咗你咁就係好傷心嘅一件事，又係一個。翻去我頭先想講，即係跳翻去我頭先想講嘅就係，作為一個投射者喺真係等待緊呢個邀請，哪怕係真係一個人哋邀請你嗰個邀請，又或者係好似你頭先講過 openness， 咁喺等緊嘅過程當中，有冇嘢我哋可以做到咧？其實好關鍵一個狀態就係你等待邀請，頭先講嘛 ，after all 講嘅都係個 openness。readiness， 對方係真係想識你嘅嘢，我真係想見到你嘅嘢，想攞你出嚟。咁個重點就係你點樣可以令到你入邊嗰件事係可以俾人睇到啦。咁但係好巧妙嘅，因為你好 urgent， 好想人哋睇到你嘅時候，其實嗰件事就係對方就係我哋做乜你想點啊？即係好似你喺路邊見到人派傳單，突然間對俾你咁，你甚至見到好似收埋啲嘢咁樣咧。咁我感覺你就知道，咦有啲怪喎。但係如果你 feel 到嗰個人係真係有一股嘢嘅，譬如話，例如一個投射者，佢一路都唔出聲，佢就係觀察啲嘢。你可以試下嘅，就係一個好玩嘅現象，就係譬如話你喺公司開會，跟住你突然間聽到啲嘢喎。跟住你自己突然間個嘴角上揚，咩都唔講喎。跟住其他人就會點啊？睇到啲咩啊？搞咩啊？啲人就會好奇啦。所以投射者當你係 enjoy 自己嘅世界入邊去觀察你嘅世界嘅時候咧，自然會有人去留意到你留意到嘅嘢，無論嗰件事係 good or bad。咁所以譬如話，好似你話齋，你做嘅工作，你會做 SRT，你會做人生動力嘅課程，嗰件事唔係一定要就係，喂，你睇下我啊，我識 SRT 嘅，過嚟揾我啦咁樣。其實嗰樣嘢大家就會覺得做乜嘢啊你？因為個尖鋭嘅能量，好似頭先你咁講。但係當你能夠就係，我就係 enjoy 做我自己嘅嘢咯，跟住我就係純粹好開心，我冇 objective， 我冇 agenda 去分享我嘅嘢，我只係好想將我入邊嘅嘢講出嚟啫。咁我講出嚟嘅時候咧，其他人就會覺得，咦，原來你識呢個㗎？咦，咩嚟㗎？人生動力咧，我冇動力喎，可唔可以幫下我啊？人生動力咩嚟㗎？我唔明喎。咁佢就會關注你。當佢關注你嘅時候咧，嗰個 connection 嗰條 channel 就通咗啦。咁佢就會想喺你身上睇到嘢啦。咁咧，呢個就係投射者嗰個等待邀請之道，就係在於。個等待其實好重要，因為個等待唔係在於我咩都唔做，而係在於我做好我嘅嘢嘅時候，我知道其實我嘅 resources 係要交俾值得嘅人。其實等待除咗頭先你講，因為太尖咗，其實仲有一個更加核心嘅問題，點解要等待邀請？就係因為投射者嘅能量，因為佢好似一條 projecting beam，個光速 all or nothing。我一係俾晒你，我一係就唔俾你。所以如果我遇到任何一個人，我都全部我俾晒你嘅話，你會好容易虛耗咗一邊。而當遇到一個真心用你嘅人，你就冇嘢可以俾。所以點解投射者好重要嗰陣時，嗰個等待邀請，嗰個 openness，嗰個 readiness 就係我要將我嗰股能量留翻俾一個真係識得珍惜嘅人，然之後我就全部俾晒你，因為我知道你呢一個係一個最適合運用嘅一個地方嘅場地，佢會令到我嗰支光係可以發得最好咯。咁所以我回應翻你頭先講嗰個喺等待嘅過程當中，就係去 enjoy 翻自己嘅世界，呢個係有感受嘅。因為你之前你問我，你話咁其實你等待緊嘅時候，你嘅感覺覺得點啊？嗰樣嘢，我有發現呢啲位嘅，就係冇耐之前我拍咗一條片啦，即係出咗一個 reel 啦。咁其實冇乜嘢嘅，純粹係即係自己走去跑步，咁跟住然之後，咁跑步啊，咁都個人都喺度咯，咁不如做啲嘢咯，咁就試，因為我想試一啲拍嘢嘅 angle 啦，咁我就拍咗條片，就係就咁講跑步，咁然後啦，我就之後就再加啲文字喺嗰個 reel 上面，咁就話其實即係最近 pick up 咗，因為我好唔中意跑步，咁我就 pick up 咗一個習慣，就算唔跑都好啦，都行下啦，有啲咩嘢咁行下嘅時候，呢個行嘅時間就係好似一個 me time 咁樣，咁而喺行嘅過程裡面又發現原來路行有噶啦，真係，然後就會有一啲唔同嘅靈感啊，咁我翻去就可以去做啊，俾自己或者係點樣去 position 自己啊，我嘅工作啊，我嘅感情關係啊等等，咁就喺嗰個行嘅嗰半個鐘頭裏面就會有呢啲靈感出嚟。咁所以
你啱啱講你話作為一個投射者就係我要好 enjoy 自己嘅世界。好 enjoy 自己做緊嘅嘢，甚至乎可能喺自己嘅世界裏面做好自己做緊嘅嘢，咁自然就會有人忍唔住見到，咦你嘴角有啲咩笑喎，係咪有啲嘢發生啊？咁就會喂你諗緊啲咩啊？咁係有嘅，因為嗰個事件之後就有個朋友特登，佢話我睇咗你嘅片，然後我特登，我覺得我需要話俾你聽，就係有好多你喺 social media 上面你出嘅可能唔係一啲課堂嘅資料，而係一啲你生活嘅點滴。而我睇你生活嘅點滴嘅時候，係會感受得到，係喎，原來我都可以做呢樣嘢喎，係喎，原來我都可以咁樣睇喎件事。佢話，所以你嗰啲片唔係純粹係自己 enjoy 嘅，而係真係有人見到，而我好想俾你知道。咁嗰個位我係真係好感動嘅，嗰個位係。係，我覺得呢樣嘢其實亦都係人類圖有趣嘅地方，亦都係當年會令到我覺得好 amaze 嘅一樣嘢，就係投射者固然我哋成日講等待邀請啦，但係其實喺人類圖入邊唔同嘅類型、唔同嘅設計咧，佢好強調等待呢個字。其實個等待呢個字亦都係 kick 咗好多人，因為令到人覺得喂等咁真係點啊？等運到啊？香港人點等啊？講真，1秒都唔想嘥。但係其實嗰個等咧係一種藝術嚟嘅，佢係一種就係你唔好急。但你同一時間你唔好咁有 agenda，所有嘢都要扯住就係，你知好多人去旅行就係，哇我要 plan 好晒 A、B、C、D， 所有嘢都要好實正啊！但係其實嗰個等待就係話，鬆啲唔緊要，每一個 moment 你做好眼前嘅嘢就得啦。而對於投射者嚟講就係你做好一個你自己 enjoy 嘅事情，你放心，一定有人會睇得到你。而你真係想幫到人嘅嘢，喺嗰個時刻就可以幫得到。點解投射者咁需要等待邀請？係因為投射者天生喺個世界上邊，佢係好有能力可以協助人或者事可以變得更厲害、更好、更豐盛嘅。咁正正因為佢好想幫，所以好容易就會過用力地幫，反而幫到忙，幫唔到件事。所以當投射者能夠放翻啱自己個位，喺邀請下先至去做幫，喺開放性之下先去幫，你會發覺，咦嗰件事原來可以幫得更好，而唔係硬要去幫。咁所以我覺得未來有機會，你有興趣或者大家聽眾有興趣嘅話，我哋可以多啲去講關於嗰啲投射者喺現實嘅生活入邊點樣係真係可以真係幫到忙，而唔係幫倒忙。咁同埋又或者其他嘅一啲人類圖嘅設計，唔同嘅類型、唔同嘅設計上面，究竟又點樣可以運用到人類圖入邊？喺我眼中係一個好哲學，甚至有少少佛學嘅智慧嚟嘅。咁呢個我諗我哋未來可以有機會同大家一齊再傾下咯。好啊，好，今日講咗咁多先啦。OK，拜拜。